相信大家有冇一個認識就係咩咧？而家喺個市場上係任何一部機，包括 Audio 嘅白機，都係單層式嘅加熱，唯獨是呢部 Audio X 係雙層式加熱，唯一雙層式。係我呢度繼續同埋大家分享下。咁佢淺層同埋深層係咩意思咧？佢通過兩個模式，呢兩個 mode 咧，亦都係喺市場上唯一嘅 G mode 同埋 X mode。呢個 G mode 咧就係一個階段滑行嘅模式，將我哋嘅表皮層應該係講淺層啦，做一個預熱嘅狀態，令到我哋嘅皮膚得到一個預熱啦。另外 X mode 就係一個深層嘅加強嗰個能量嘅輸送。咁同埋咧就再有一點，另外一點就係呢個溫度呢個數字啦，60同埋65，60同埋65呢個數字嘅話咧，唔好睇小佢，佢係屬於一個醫療級嘅一個溫度，60到65度結合埋呢個雙層式嘅加熱，就係呢個 Origin X 嘅主要嗰個賣點，同埋亦都唯一擁有嘅一個 G mode 同埋 X mode。另外一個外界嘅條件係乜嘢咧？就啱先一個噴冷嘅一個模式。呢個噴冷嘅模式咧喺呢度見到就係有兩種凍感，保護表層嘅皮膚，減弱痛感，無需敷麻。可以理解呢個信息就係咩咧？兩種凍感嘅意思係咩咧？淺層同埋深層係有兩個溫度。點解話佢兩個溫度咧？淺層呢個噴冷模式，啱先好似阿 Kelly 話仔，淺層嘅佢有80個 millisecond、80個毫秒嘅噴冷釋放，喺個淺層做一個預熱，呢個係相對咁去溫和啲嘅。而呢個 X mode 呢個噴冷係相對係強勁好多嘅，係180個毫秒，180個毫秒。咁喺度講話就係咩咧？市場有一部機啦 Thermax FLX。咁相信大家好清楚，佢嘅噴冷時間係幾多？60好似冇。有45個 millisecond，45。咁點解要記下呢啲數字？等我哋更加清晰啊！呢一部機嗰個特性，180個 millisecond 係 Thermax FLX 噴冷嘅幾倍咧？4倍。所以佢嘅噴冷去到深層嘅時候，淺層同埋深層都得到係足夠嘅噴冷。呢個80個 millisecond 嘅淺層同埋180個 millisecond 嘅噴冷喺市場上，亦都係暫時係最高，係任何儀器新同埋舊都係最高嗰個噴冷嘅長效時間。所以佢係唔需要敷麻，都達到一個醫美級嘅效果。呢度大家可能明唔明白？OK。係啦，咁點講咧？我哋記咗幾個數字，再重溫一下。醫療級嘅溫度60至65度啦，唯一嘅雙層式加熱，淺層同埋深層。我哋嘅 G mode 獨有嘅，同埋咧 X mode。另外咧個噴冷時間可以達到係180個 millisecond。呢3個條件就係呢部 Origin X 嘅主要賣點。呢個清楚嗬 ？OK， 咁我就去到下一頁。啱先所講嘅呢個 G mode， 佢分5個 cooling pass， 同埋有分5個 RF 嗰個射頻釋放。而 X mode 佢係強勁式嘅噴冷，更加強勁，去到我哋嘅深層11個，即係11段式嘅噴冷，而180個 millisecond 嘅長效噴冷。亦都有分5段嘅射頻釋放。咁喺呢度講解一下咧，就有啲客戶做完之後，即係好似有啲客做完之後，哇！咁我啲客咪針都唔使打，做完出嚟點解達到咁靚嘅效果嘅咁樣？亦都成個過程舒適咁做完，咁符唔符合大家日常我哋要求就係一個高效、安全、舒適，最緊要就高效嘅啦，最緊要揾到錢係咪？係啦。咁另外咧就喺度講就係個 treatment 嘅一個模式係點樣咧 ？G mode P heating 做一個淺層一個預熱第一 part，
第二 part 就係 X mode 深層嘅加強熱，係深層。去到我哋真皮層嘅網狀層，咁有啲客問我哋即係幾多 mm 啊咁樣，大家知唔知？去到嘅真皮層嘅底層去到幾 mm？ 3.5，3至3.5。繼續去講多啲，都稍為淺咗啲。筋膜層係4.5。筋膜層係4.5，係啊。真皮層嘅底層去到幾多？3.5至4咯咁樣。差唔多4.3 mm。4.3 4.3 mm， 所以有啲客做完之後，好似 Kelly，譬如即係一個我幫你去做，一個我啲 choice，幫你解決咗即時嘅問題咧，邊面啦，即時嘅做得更加出色啦，同埋有少少喺度燒咗個水腫嘅情況啦，咁樣嘅，咁女士水腫好正常嘅啫，係啦，咁包括我自己做完之後都會係得到一個咁嘅效果。咁最尾一個做一個 G mode， 點解做一個 G mode 咧？係啦，再深層嗰度再即係釋放個凍係嘛？深層可以接受下一個 pulse 嘅能量會更加適應。其實你講到有少少意思，我喺呢度重點講解一下呢個 treatment。G mode 做一個前端層一個預熱 ，X mode 深層嘅加強熱。再做呢個 G mode，即係第一個 mode 做一個階段，點解咧？因為呢個 X mode 嘅深層加熱，同埋加埋佢嘅強勁嘅噴冷，會帶走你表層嘅一少少乜嘢啊？熱量，熱量。咁我個表層做咗 G mode，有熱量煲入去啦。X mode 佢強勁嘅噴冷，11段式嘅噴冷喎。咁將你個